OK 啦，唔該。但唔講幾多呢個點解先？係咪先？你塞幾多嚿落去㗎？係咪？將佢攤開佢，全部攤平，即係整到佢咁樣散收收，跟住咁樣最好中間厚啲啦。即係你呢一嚿主要中間，跟住就好小心咁好到呢度，慢慢逐啲令到佢成嚿變咗黑色。就快又到農曆新年，阿仔有個習慣就係每年都會用毛筆寫揮春俾屋企人。細個寫到而家，寫下都有超過10年。就算我哋而家嚟嘅英國，阿仔都有繼續寫揮春，然後寄翻香港俾屋企人。完全唔記得點做㗎。呢啲啊嘛，彎頭片，彎頭片，即係啦。我要習慣翻個力度。哦，都還好喎，我覺得右邊係嘛？同埋你每一次寫都要點墨咯，唔好懶咯。係。你一唔夠墨，佢就會核突㗎啦。因為血壓嗰啲記錄嚟嘅呢個。血壓記錄，你攞咗我血壓記錄去？我唔知啊，原來呢個真係咩啊？睇下。睇下有啲咩寫先，係咪真係寫？唔係啊，係咪真係寫米高佐敦啊 ？OK 㗎，睇下佢得咗唔點解？梗係冇啦。咁你寫去尖沙咀喎？去尖沙咀，即係咩啊？即係堅尼地城，神死堅尼地城。好啦，真係開始啦，唔好再嘥時間啦。唔得啊，個關口太大。點解你個萬字咁寫嘅？係啊，都話我錯㗎嘛。睇下幾好啊！唯獨是就係個字嘅 spacing 可以好啲咯。唔緊要，呢個我哋自己要，我好滿意。氣字唔夠彎，米字個裝字結構唔好，和字還好，生字都還好。最尾個洞咧，其實係穿咗少少，最尾個橫着淚，往事回憶起街角，晚風襯托這一幕，歲月掏空這軀殼，未見空虛與失落。如果你可以令到呢條片咧有 copyright 嘅問題咧，咁你唱得好成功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阿仔寫咗咁多年揮春，我淨係今年先有呢個衝動走去拍片去記錄下佢寫揮春呢件事。不過其實我哋兩老都唔係齋食花生㗎，我太太係一個都幾傳統嘅人，佢每年都希望我起碼寫到1張揮春，咁我就揀咗寫《家有喜事》入面常歡嘅大佬常滿。唔得，但係通常練嘅唔得，真正寫嗰張仲差，咁啊唔好練咁多啦，直接寫啦。唔靚。唔靚，有邊個靚啲？算啦，仲冇3次。跟住到我太太引起啊，佢話不如寫幾張送俾隔離嘅 local 叔叔同埋姨姨，作為答謝佢成日幫我哋手處理好多嘢，同埋亦順便介紹下俾佢知我哋嘅傳統。係啊，通常寫喺練習嗰啲係靚啲嘅。當然我哋叫佢唔一定要貼喺埲牆度嘅。收好我哋嘅揮春，接受咗我哋嘅祝福已經好足夠啦。好好啊！好啦，頭髮真細。頭先我寫嘅身體健康，諗住送俾隔離屋嘅一個 local 叔叔嘅。唔得，唔係呢個好好喎。唔係嘛？呢個低個高喎。用擦紙膠擦咗低得滯嗰度。好好啊！大咩？大吉大利。唔使大吉大利啦，呢兩個已經好好啦，好到爆啊！咁心想事成定係萬事如意啊？個字都唔好寫得靚。心想事成啦，靚到咁。有冇間啊？間咗啦。即係通常真係寫咧就都係嘅，所以咧你當係練習啦嚇。心想事成，
身體健康呢兩張係送俾隔離屋嘅，仲有呢張老婆大師傅福 good luck。你係咪嘅？我哋自己嘅表弟表妹公公婆婆公公婆婆 Auntie Ivy 媽媽。講真，阿仔手字就唔係特別靚，而佢自己亦都唔係特別享受寫書法，所以我都好感激佢每年都堅持寫揮春呢個習慣。好，應該之後都會繼續努力，多謝晒。我哋1月27日喺英國寄出，香港嘅屋企人2月4日已經收到，都算好快脆。希望收到揮春嘅每一位都鍾意啦〜